位係呢一位咧就係咩啊？遮住咗啊？睇唔到啊？阿全先啦，遮住咗睇唔到。唔係阿全，你好嘛阿全？喂，你好，全哥節目主持人你好，你好，全哥，全哥36歲，係咦做廚嘅喎？我知係134-997啦。喂，點啊，阿全哥？你係做廚師嘅，36歲啦，係咪啊？仲係單身？係咁啊，早2個禮拜咧，點啊？喺街度就撞到2位義工啦，咁就賣某噶啦，咩啊？捐錢嗰啲啊，咩賣冇？捐錢嗰啲，總言之係募捐緊啦。係啦，募捐，咁啊，募捐你都識到，你有料到啦，唔係同你講笑，大佬嗰啲應該係即係嗰啲個感覺好似係繁忙路上嘅天使嚟嘅，根本就神聖幫我觸及你嘅就可以識人，抄埋牌啲衰嘢啊！唔係喎，嗰度我係經過啦，有冇抄牌啊？問你有冇抄牌？有冇寫低個電話啊？攞聯絡方法嗰啲啊？唔好扮爛唔識啊！出過一次街，啊，咁就有啦。就我唔知應該點樣進一步。嗱，第一，你出嗰次街做過啲咩嚟啊？係啊，吓？睇睇戲、食飯，yes， ，2丁友嘅啫。係嗱，個行為唔係問題，傾過啲咩偈啊？好表面啦。咁你都明知好表面啦，點會咁快進多一步咧？嗱，你覺得自己當晚嘅即係當日嘅表現係10分滿分，俾幾多分自己度啊？如果10分為滿，即係好好6分。 6分，我即哇咁渣咩事啊？有啲咩做得不足啊？有啲咩做俾我第一次出街嘅，仲想去 rap 咁咯。仲想去 rap，但係你又冇 rap 到係咪係啦， ？OK，即係佢唔夠效，我感覺上佢係想去唱 K 啊嗰類噶啦。咁但係點解唔去咧？我要開工。哦，OK，阿全哥嗱，你36歲，對方幾大23啊。 ？23歲，啱啱區嘅。咁如果23歲有少少思想嘅話，見到你係對自己嘅事業係咁拼搏嘅話咧，咁我覺得係會加分嘅，你又唔使咁擔心，又未去到6分嘅，有機會8分嘅，你話要翻工嗰下嘢，真係㗎。我同佢講，我話佢知道我朝早係得我一個人有鎖匙開門噶嘛。咁我覺得幾好啊！當可以喺條街度咁樣都可以撩到一個募捐嘅女孩子，抄佬牌佬電話去埋街。其實啊，全哥你都叫做溝死女冇命陪嗰班嚟㗎啦。梗係唔係啦。其實係唔容易㗎呢個位，我喺度幻想緊，即係有個人行埋嚟啊，先生，幾好樣啦，咁梗係要。我係咩會嘅，咁我哋咧嗱，你睇下我哋呢個小冊子啦，咁呢度好多小朋友咧，其實佢哋都係世界上面好多分佈喺地方咧，冇話可以有飽飯食啊、暖衫着啊嗰啲嘅。咁如果咧你而家每個月咧只係要大概分開每一日咧就7蚊咧，你就可以供養到佢哋咧可以有飯食同埋有書讀啦。先生，你會唔會可以捐助下俾呢啲小朋友啊，助養一個小朋友咁樣樣啊？先生，可唔可以啊？先生，咁我諗喺個時候，我先會做咗呢單善事先啦嚇，跟住我多謝你啊，先生。我想問你，世界上邊又多咗一個小朋友咧，可以得到幫助啦。點問咧？其實當阿全係咯，當時我真係諗唔到個位啊。其實你點樣問啊？攞電話，可能咁巧，咁佢咧就我應承咗去做善事啦。你呢個善事係有好有目的、偽善嘅善事，真係嚇。跟住咧應承咗，跟住咧咁啊，跟住佢咁巧，佢就話佢啊拜四面佛嘅，佢係泰國嘅四面佛嘅。點解講到四面佛嘅咧？可以咁佢話唔識拜，因為我唔係點解無端會講到拜四面佛啫？你個無捐係幫四面佛最個女仔無端端咁講嚇？即係嗰兩個女仔啊！咁嗰兩個女仔無啦啦傾下偈，點解會傾到四面佛咧？我就係唔知啊！你唔知？你喺度即係嗰度同你即係叫做 sell 緊你呢件事噶嘛？我自己帶住四面佛頸鏈嘅。哦。跟住之後咧就話：咦，你拜四面佛咁傾下就話OK。咁佢要還神，原來咁我教咗佢點還神，咁就乘機問埋佢攞埋電話啦。即係你唔清楚，我教你啦。嗱，呢個我電話，你俾你電話我啊咁樣。嗱，你還神嗰陣時，我就還。咁我已經教埋佢點做啊！如果你方便，你放假嘅，我咪車你去咯咁樣。車佢去？你講緊香港荃灣嗰邊個四面佛啊？係荃灣有隻公廟後嗰間，嗰間係正宗噶嘛。OK。咁跟住就攞到電話啦。
係啦，咁但係嗰次出街就唔係去還四面佛嘅，唔係，就純粹係你還佢自己心裏還佢自己邊。嘅心裏嘅願望咁解嘅啫。OK， 係咪啊？啊，好啊，咁之後咧就咁好啦，個街其實都 OK 啊，佢又想去即係再去劈下酒啊，唱下卡拉 OK 啊咁樣嗰啲啦吓，但係就你係要做嘢啦，開工啦，冇計啦，係咪？OK 啊，再約咯，做咩？就係問題呢度啊。今日我揾過佢，咁佢又你幾時唱 K 啊？幾時嘅事啊？ 2個禮拜前，你2個禮拜前識佢嘅啫喎。差唔多咯。即識冇咯，即刻唱 K 係啊啊，即刻去街。隔咗一日，我已經即刻俾電話佢。哇，離晒料啊，嗰隻。咁呢2個禮拜有冇 keep 住短信啊嗰啲嘢？我都俾佢多許多少啊？即係佢有回應嘅十對一啊？10對1，咦，即係好個冷淡喎，係咪啊？冇因為我啊。我唔知佢幾時。問問你喎，我咧可能你出街嗰壇嘢攞啲嘢俾佢睇喎。靚嗰啲嘢喎，我已經踩咗落去啦，冇計。你應該見咗啲底啊，應該你係係咪喺佢側邊唔知講嗰啲咩説話鹹嘅嘢啊之類係啊，你咪冇啊，我冇。你有冇扮唔覺意咁樣去掂下人哋啲嘢啊、手仔嗰啲嘢啊？食飯又食得就屎屎地啊咁嗰啲啊又。冇。咁啊，人哋面前撩鼻屎啊！點講咧？睇嘅嘢行，即係去送佢翻屋企嗰段時間咧，都大概有成1尺噶。嗰隻距離一尺。距離相距有1尺啊！咁啊呢2個禮拜啲短信就好冷淡嘅咁樣。咁點啊？今日做咩事啊？今日你打俾佢。諗住約佢今晚食飯嘅。咁急啊！晏晝約啊，約夜晚啊，你都早2日啊，大佬。佢就話佢知你係吳彥祖係都 OK 嘅喎。你係古天樂 OK 嘅喎。唔成醒有咁實退啦，係咪 OK 㗎係啊。咁佢就突然間話我有電話入，咁啊收咗線。你一定係喺嗰一次第一次約會有啲嘢發生咗，你自己都唔知嘅。你係咪拎佢電話講粗口啊？喺佢側邊可能聽啲 friend 電話嘅時候啊，你有冇透露過你自己？你係咪爭人周身債，跟住俾佢知道咗啊？我熄咗電話，我冇爭人錢，我爭唔係啊！你諗下，你有冇做啲騎呢嘢係令到人哋嚇怕咗㗎佢？覺得自己 OK 喎。煙咯，咩啊？食煙食煙，食煙唔會係咁得人驚啫，雖然我都好驚本身，不過我都食。我都戒緊。行啦，一係唔好講，一係唔好食，一戒即戒，唔好戒緊嘅，咪就好似我咁，戒嚟戒唔到。唔係控制緊自己煙量，嚇！你唔係嗰個咩啊？我啫，控制緊煙量話你聽，我放過你。我控制緊自己煙量。得啦，我問過啲營養師話，先要控制煙量，然後冇錯啊，揾啲咩藥物或藥物就可以唔需要添㗎，有啲人唔好下靠藥物啦，戒戒啦。意志力啊嘛，係咪先啊？控制下自己煙量啦，慳翻啲錢啊！喂，唔好講嗰啲住，唔好講戒煙嗰啲住，講翻呢壇嘢先。係咁今日約佢話咁吸一，即係話，我隔離有線啊嘛，吸咗線啦。係啦。之後咧，之後我再 send 多一次 SMS 俾佢啦。寫咩啊？SMS 你幾唔知訂？我開頭就係寫問我喺度做咩啊咁樣，阻唔阻你啊？如果阻你嘅，我唔阻你，等你做完晒你所有做嘅嘢，你先覆我啦。我短信都好亂啊。係啊。跟住佢點回你啊？咗冇回。shut up，冇回啊？係啦。嗱，我就係拗晒頭都唔使拗頭啦，其實收工啦，其實收得工啊，真係完全你接得噶啦。我全就 sorry 收工啦。係啊，呢個商業登記嗰啲可以查咗佢啊，咁真係快啲，係咁先啊，好明顯添。咁快啲。如果你覺得係你真係冇做過任何嘢嚇驚咗佢嘅話咧，一係就係佢同你出完街之後，佢自己發生咗某一啲事，例如佢原裝有個男朋友，嗰日發現咗佢同另外個男仔出街。第一，第二，原來佢唔知喺同你出完街之後咧，出現咗一個佢心目中心儀得好緊要嘅男子，而佢又覺得有機會。第三，佢突然間中意女人，好多嘢㗎。唔知啊，真係唔知啊。問得好交關㗎啦，哥仔。有冇機會咧？即冇啊！你感覺一定有㗎，2%2.11啦。咁都好大機會啊，其實。邊度戲咧？2%2.11。唔記得咗。其實我諗過藉口㗎，我諗過藉口。你唔好諗啦，冇啊，嗰啲藉口係咩啫？咩藉口啫？咁搞啦我，公司度做唔好嘅。多餘啦，得㗎係啦。咁先㗎啦。即係呢啲咁嘅機會咧，你唔使客氣㗎啦。即係佢咁樣都已經係完完全全拒絕緊你咧。你唔好話你諗嗰啲咩，你叫佢嚟公司做嗰啲啦。佢根本都
你開口講呢句嘢機會都冇啦，你明白？不如算吧啦，佢有聽個節目嘅，算吧啦。嗱，做善事就積陰德啦，係啊，種善因就得善果啦。係啱。你做多啲善事啦。即係放過人啦，放生人啦，我哋成日講放生嘅，你當係佢一隻嗰啲白鴿嗰啲放生佢，或者係海龜嗰啲，你放生佢啦。OK，李亞全，你有佢聽緊噶嘛？係啊，好頭好尾咁樣都可以有啲説話同佢講嘅，即係雖然我雖然你唔就交，咁但係都可以做 friend 嘅咁嗰啲咯。快啲嚟講兩句啊！我自己聽到嘅，唔好扮個名啦，你推住你㗎。你話人哋女朋友就話啫，拒絕晒你，你扮人個名唔係咁好嘅。可能有啲人知道啊，又會拜四面佛啦，又會做下義工啊，咁點啊？唉，哦，好點啫？你使唔使去到咁啫？出咗一次街，好錫啊單嘢。整鬼你！佢而家抌緊啊，大佬啊，捐咗成年㗎，幫個細路仔有食有住有衫着嗰啲。你唔好咁諗啦，做善事啊，唔好計呢啲嘢啊。牛㗎，咩啊？我養牛㗎，哦，你幫佢買隻牛俾嗰啲村民，村民㗎。咁咪好咯？你幫到好多人啊嘛。呢啲咪好咯，呢啲咪好咯。喂，因為我本人局出世㗎嘛，我自己本身得啦，得啦，得啦，喂喂，咁講埋你要講嗰啲嘢先啦。你咪講。我冇啦，唔需要講。哎呀，咁啊真係慘啊！好啦，多謝你電話，送首歌俾你啊，好嘛？好啊，拜拜。喂，係收線之後，有兩句同你講講。